係我有研究過，人哋國外有啲係即係做得簡單好多嘅，一個單筒嗰啲就可以就咁 cap 冇得嘅，但係嗰啲效果好差。係啊，嗰啲擺呢度噶嘛。係啊，擺呢度㗎嘛。係啊，嗰啲效果好差。兩隻眼望一個。我見即係我都係睇人哋二手收嗰啲啫，其實200蚊度都有交易，如果相同嗰啲。係啊，係咁上下。我有啲想攞一個嚟試下，即係冇乜所謂，橫掂又賣得出嘅話。係，佢都有個價嘅。係咯，即係買咗都有個價嘅。反而 copy 嗰啲嘢就唔好諗啦。即係，但係呢啲我又驚落場打咧，即係會俾人打爆。係啊，會㗎。所以我喺個鏡前邊。自己加啲亞加力嗰啲啊？唔係，加多塊自己鏡。哦，呢啲蜂巢呢？再加嗰個遮光網。哇！你知你都要幾多追㗎啦，陣間人哋見到你呢支嘢唔小心嗌。佢本身個遮鏡就唔係好厚嘅，因為熱船就一定要用遮鏡先可以穿過紅外線㗎嘛。佢唔係過唔到玻璃嘅咩？過唔到玻璃。膠片玻璃過唔到，只係過到遮鏡，即係鍍咗遮嘅玻璃。哦。咁我再加多塊5mm 嘅遮鏡，咁就好穩陣㗎。再加多塊消光網，咁咪射晒啲力嘅。試過俾人打中啦，就啱啱都膽攝住喺個消光網度啦。咁我再加多塊5mm嘅遮鏡，咁就好穩陣㗎。再加多塊消光網，咁咪射晒啲力嘅。試過俾人打中啦，就啱啱都膽攝住喺個消光網度啦。哇！真係好驚㗎，大佬。咁樣攞落場。係啊，如果你唔係咁樣做防備咧，我一穿咗塊遮鏡，咁就冇咗㗎。你呢啲我就未睇過，但我見人哋嗰啲 NV 嗰啲鏡咧，真係好似拋咁樣嘅喎，見睇落去啲人。你呢啲我就未睇過，但我見人哋嗰啲 NV 嗰啲鏡咧，真係好似睇下拋咁樣嘅喎，見睇落去啲人。呢個睇落去，即係草嗰啲完全係幫唔到嘅。望人咧，望人。我報咗呢個方面做有好長。大家成一條，因為我最後咪拍晒一格嗰段嘅咯。其實啲布都冇乜用嘅啫喎。其實啲布都冇乜用嘅啫喎。即係嗰啲所謂嘅 multi cam 啊啲。有上鋼咪有佢嚟㗎而家。冇乜嘢。有上鋼。哦，係噃。哦，即係後邊就你啲隊友拎多咗係交可以錄影可以測佢，有圖可以有方向圖。其實幾多嘅刷新率㗎咧？幾多 hertz 嘅入面？呢個640。咁有一個人係冇。 640啊？640咁高嘅咩？臨食飯前打多兩場。每個人哇！但係自己嘅夾有。但係佢淨係得呢個色嘅啫，即係紅藍。有呢個色。仲有其他色嘅。自己嘅夾有。但係佢淨係得呢個色嘅啫，即係紅藍。有呢個色。仲有揸住啊揸住啊！佢呢啲假係最接受大家嘅。好似未變，我有黑白。冇事話，6支 cam。我都話佢成身都係 cam 咯。咁我明。佢呢啲假係最接受大家嘅。好似未變，我有黑白。冇事話，6支 cam。我都話佢成身都係 cam 咯。冇買過。買啦。買啦。真係睇到係紅色嘅。呢支嘢嘅。咁我明。佢呢啲假係最接受大家嘅。好似未變，我有黑白。冇事話，6支 cam。我都話佢成身都係 cam 咯。冇買過。買啦。買啦。真係睇到係紅色嘅。呢支嘢6萬啊嘛，師傅。佢成身加埋都唔止6萬啦。淨係啲 cam 都差唔多2雞啦。我玩過啦。你阿 cam 嗰場嗰時係咁樣著出晒，著咩都冇用啊！而家係即係你使唔使諗迷彩嗰啲咁就算啦。喺佢呢支鏡嘅狀態下，基本上著咩都冇用。係睇到嘢嘅。要冬天先易睇。你使唔使諗迷彩嗰啲咁就算啦。喺佢呢支鏡嘅狀態下，基本上著咩都冇用。係睇到嘢嘅。要冬天先易睇。如果夏天熱咧，就乜都。人體溫度同空氣溫度都差唔多咧，好朦㗎。咁你呢個咧？今日就好睇啦。你而家係白色嗰啲嘅，白黑定係？四個。迷彩、幻彩、黑白同埋紅熱、黑熱、白熱。即係簡單啲，你支鏡一 set 到 zero 到靚嘅話就完㗎啦。
係啊，幾好玩嘅。你唔俾錢點變強啊？咁你膊頭呢個咧？呢個鏡頭，嗰邊嗰個。呢個雷達，真係即係佢會識得響嘅，有人喺旁邊。我 set 咗啲雷達喺牆度。哦，哇！咁佢經過，咁個雷達會話翻俾我知有人經過嗰個位喎。哇！呢個真係科技壓制喎。第一眼睇我以為你呢個係咩發射器嗰啲，叫戰士嗰啲。呢接收雷達，你睇到後邊呢個？我睇到有個鐘仔咯。係咯，接收雷達會響。有個鐘仔咯。一日我有幾個位有裝雷達。咁佢唔同聲嘅。有分如果我擺5個咧，第一個響咧響一下，第5個經過咧就響5下。頭先你問我你震下，我行你喺隔離嘅時候，你有問我即係係咪有冇識帶？係啊，因為響啊嘛我。哦。我即刻望佢後邊咯，因為我 set 咗個喺鏡喺。哇！你呢個方便。跟住你鞋又落晒釘咁樣。坐機線啊嘛，有時上斜坡。呢度要啊。係啊，因為佢多斜坡嘛。嗰啲好鬆嗰啲泥。係啊。我都唔係幾好意思趴落去。哇！有！好大音！我哋喺入邊冇今次啊！係啊，我講翻住，上邊好啲。個位應該都好走。你有冇啲咩意見啊？你覺得邊個係好走啲？我哋上邊打落嚟啊！係。我上打落嚟。我哋上邊打落嚟啊！係。我上打落嚟。呢度好難走㗎。我諗住呢個。我打呢個實打死佢哋㗎。嗯。因為好易睇嘅就係我上面嗰個位。呢啲叫好易睇嘅。我嗰個位。我過到啊！上去睇下先。我可以。係唔爭在上去睇下先。我哋今日入邊啊嘛。係啊。我哋而家入邊啊嘛。應該就係頭先行得太出。我哋出得太快。唔怪之頭先有人騎到，見唔到佢騎。上邊係着數啲㗎。好。打滑鏟呢度。嗰啲頭先有人騎到，見唔到佢。冇事。反正我唔係扮我哋追嚟叫佢。我哋打低個聲就。上邊係着數啲㗎。好啊，咁一於上去睇，反正上翻手啦。係喎，好似幾好喎。我哋打低個聲嗰陣，唔係俾我哋喺太陽相照。高打低就擋唔到。呢度，我呢度。呢度啊嘛。呢度正喎。哇！佢點解東佢啊？我呢度。哇！呢度正喎。哇！佢點解東佢喺過嚟？咪咯。哇！唔打知我哋呢度打落去，佢哋唔敢過嚟㗎。哦。係啊！哇！呢啲正喎，講呢啲我哋見唔到。呢度。哇！呢度正喎，好喎，佢點樣攻佢都喺前面過嚟㗎？咪咯，哇！唔怪得知我哋睇唔到佢哋啦。我哋一左一右佢受過。唔係，呢度打落去，佢哋唔敢過嚟㗎。係啊！哇！呢啲正，唔怪之你頭先我哋咁樣去咁多見唔到。